Hello，我係嚟自香港嘅 Dawn 啊，係啦，咁啊好開心今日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係我啱啱先過去嘅泰國短宣嚇，咁印象中咧係我自己咧就係去過兩次短宣嘅，係啦，咁兩個地方都係未去過嘅，從來都未去過。例如咧去非洲烏干達啦，咁今次去泰國清萊啊，唔係清邁係清萊，係啦，咁呢個地方係幾陌生下，聽都未聽過啊！咁但係咧，翻查資料咧，原來佢就喺泰國嘅北邊嘅，咁就係金三角地帶啦，係啦。咁特點咧就係、有個特點啊，就係長頸族啊！嗱，今次咧我哋咧冇見唔到佢哋，係啦，但係咧我有去過咧白廟，係啦，咁同埋啲廟宇咁樣咯，係啦，咁又留意到咧街頭食物咧就街頭嘅街景咧就係咁啦，係啦，冇乜特別啦，都幾潔淨啊，即係乾淨啊，係咯，咁即係冇乜泥路啊，都其實唔錯噶啦，係啦，咁出邊嘅檔口咧，通常都會擺放一啲煎煎炸炸嘅食物，同埋咧佢哋好中意辣噶，辣到飛起啊！仲有好中意飲甜嘅嘢，汽水啊咁樣，總之甜嘅嘢啦。睇嚟我哋眼中嘅就係唔健康啦，係咪？但係最吸引佢哋呢班年青人或者泰國人啦。咁但係咧泰國嘅美食真係係好豐富、好味嘅。咁我而家都唔放出嚟，因為咧費事令你哋流晒口水啊！咁好啦，我哋講翻咧正經嘢啦。咁我哋今次咧同行咧有阮慧君牧師一家人啦，仲有中信嘅牧師 Leslie 啦，仲有其他弟兄姊妹啦，係啦。咁你話基情唔係好耐嚇，但係咧有啲事發生咗啦。咁就係咧，喂，成日發生呢個嘅行李寄失嘅情況喎，係泰國嘅機場好大，但係好靚添，但係有呢啲事發生就令人哋咧好彷徨咯。係啦，咁當時我都不知所措啊，因為咧喺行李篋裏邊，喂，裝滿晒我啲禮物㗎，之前嘅同埋之前弟兄姊妹送俾泰國嗰啲小朋友嗰啲禮物都裝晒喺裏邊啊！你話我責任幾大咧？但係好啦，當時咧我都擺低呢啲憂慮啦。咁去到咧去到駐當地嘅宣教士 Annie 方姊妹度咧安排嘅宿舍啦。咁呢個宿舍咧就係咧盼望基金會嘅，係啦。咁裏邊都幾大，同埋咧話 OK 嘅，幾靚嘅，其實都整潔啊。係啦，咁我哋第一日咧去瞓醒之後，第一日咧就去呢度地方啦，係咪啊？唔錯啊嘛，依家係教會嚟噶，係啦，教堂嚟嘅。咁佢係由恩典浸信學校嗰度其中一個教堂啦。因為裏邊咧其實咧有好多裏邊有好多呢個乜嘢咧幼稚園啦咁同埋咧小學啦。咁人數大概100人左右度啦，係啦之內啦，係啦。咁佢校內環境就係咁啦，係啦，冇乜特別啦，因為佢本身係小學嚟，咁幼稚園噶嘛，係啦。咁另外咧，你見到啲牆嗰度，喂，隔離嗰個牆嗰度咧，原來咧係之前係啲義工咧去嚟呢度咧畫㗎，係咯，畫得好靚啊！學校地方唔大，都好大，好整潔㗎，唔錯嘅其實都。咁好啦，我哋睇翻教堂裏邊啦。教堂裏邊咧更加靚，係啦，同埋好地結人靈嘅感覺啊。但係咧，我留意到咧，佢哋每一位弟兄姊妹咧入去嘅係都會除鞋嘅，就以表示尊重啦。好啦，我哋睇翻咧昔日嘅照片啦，係啦，咁佢哋昔日嘅照片就係咁啦，係啦，喺從舊照片當中咧見到佢哋幾歡樂啦，佢好開心，其實都係啦，同埋都好多人嘅。咁坐喺我隔離嗰啲一班小朋友就係我見到佢哋咧，我即刻咧同佢哋影張相啦，因為咧佢哋歡樂嘅笑聲咧，同埋咧即係無憂無慮嘅笑臉咧，真係好吸引我，所以咧我即刻咧坐喺佢隔離咧撩佢哋啊，影相啊咁樣咯。
好啦，咁啊就當日咧，我哋首先咧有 Leslie 牧師咧喺度分享中信嘅事工啦，係咁誒，其實當我聽佢介紹當中，我先知道原來中信咧係原來係遍佈世界各地嘅，係啦，咁原來我哋嘅 Andy 方姊妹咧，亦都係其中一份子嘅。仲有咧，我哋斯尼牧師啦，係用英文講道啦，係咁當地人咧即場翻譯喎，咁而令我最深刻嘅咧就係佢講嗰堂道咧係即係我以前都好似聽過，但係咧我從來都冇發現有新嘅發現，就係佢講到咧原來嗰個婦人咧患血漏病12年，同佢個女原來啱啱先係十二歲喎，即係同一時間咧係被醫治啊！咁我覺得哇〜聖經咧真係好奇妙啊！即係每時每刻睇嘅嘢都唔同，同埋咧有新發現，呢個係即係好感動嘅地方咯。咁坐喺我前面嗰個咧外籍人士係同埋佢太直太太啦，哇都好專心聽啊！係啦，佢一邊點頭一邊聽一邊點頭，即係表示認同啦嚇，同我一樣都係領受好多咯。好啦，喺留意到一樣嘢咧，就係當佢哋崇拜完之後，或者崇拜講道完停咗之後，或者係有祈禱啊、唱詩歌咁樣好特別嘅地方就係咧，喂睇清楚啊，係啦，有人咧突然間企起身咧，就大聲禱告嘅喎，係啦，即實行呢個上下呼應咁樣咯，代表群眾、代表會眾咧喺度即係禱告咁樣咯。嗱，依個就係啦，企喺度，唔知你睇唔睇到咧？係隔死三一個啊，係啦，係啦。咁佢哋顯示咧就中文同埋英文咁樣讚美神啊，或者係崇拜咁樣咯，係啦。咁之後咧就大家咧都完咗之後，大家都分組咧喺度聚會啦，就討論啦，係就彼此交流咁樣咯。我覺得幾好啊，我覺得。咁喺交流當中咧，我認識咗一班咧，一對退休，即係嚟自香港嘅退休公務員喎。哇！見到佢哋喺度侍奉咧，咁又聽佢講到當中嘅事啦、經歷啦，令我好感動。係啦，咁佢哋係義務嚟㗎，佢哋教導一班小朋友咧，即係義務去教一班小朋友咁樣咯。係啦，咁其實咧，印象中咧，我記得咧有2次探訪呢個恩典教會嘅，係啦。咁恩典教會頭先都講咗啦，係啦。咁佢有幼稚園同埋小學啦。咁佢已經喺呢度已經有10年㗎啦，剛剛好10年啦。咁我諗總共我諗100個學生之內啦，係啦。即係希望咧，目的係希望咧，讓呢班小朋友咧係認識上帝嘅。咁佢學校嗰度咧就有個金句，呢個金句咧就係詩篇9章10節，敬畏耶和華是智慧的開端，認識至聖者就是聰明。我覺得好有意思，因為佢係間學校嚟噶嘛，我哋真係要從小認識上帝。次咧就安排咗咧就最少有2次咧去探訪佢哋嘅，係啦，見到每一次咧見到呢班小朋友咧，都覺得佢哋好可愛啦。咁但係咧，每一次都係咧啱啱好咧，就係佢哋咧午餐嘅時候咧，同我哋聚會喎咁咁我哋一齊同佢食飯啦。見到咧佢哋咧3、5成群咁樣咧，就自己中意坐邊度就坐邊度啦。而老師咧就自己隨自由加入啊，都同佢哋咧有講有笑感情睇落去感情都非常好，好親密啊佢哋。咁食物方面咧種類都唔算多，但係咧都有甜品啊、肉類啊、有蔬菜啊咁即係都幾美味，即係都幾好味㗎最重要咧係佢嗰度咧係冇辣嘅，係啦。其實咧，我哋咧今次咧有兩次，主要有2次有唔同嘅日子度咧，係同佢參與佢哋嘅活動啦咁每一節咧每一次有一節嘅活動，每一節咧就有50分鐘度，係啦。咁我哋喺當中咧安排咗默劇啦、遊戲啦，就係同埋各樣嘅分享啦咁
喺當中咧，我哋咧就即係頭先講翻默劇先啦，係啦。咁我哋準備咗Good Father 啦，呢個默劇。咁喺同佢哋玩遊戲之前咧，喂，我哋隊友都會有都會 rehearsal 先嘅。咁因為咧我哋之前咧喺唔同嘅地方嚟啦，咁所以未有機會聚集一齊練習。咁所以喺呢個咧，即係喺由開始之前咧，我哋都有係練習啦，係啦。咁好認真㗎，係啦，見到我哋呢啲都係我哋嘅花絮啦，係啦。咁啊，當我哋表演嗰陣時咧，係啦，咁啊佢哋睇得好投入啦，係啦。咁我即場咧就邀請佢哋咧，係啦再表演啊，即係我意思話睇完之後，佢哋重新演繹啊咁樣。啊，即係好意外，佢哋咧真係咧學得好快，佢哋演得比我哋更加好啊！同一個故事係咁啊，呢個其中一個係我深刻噶啦。另外咧就係玩估領袖遊戲。估領袖遊戲大家都知道規矩啦。喂，唔可以講嘢，淨係用動作。咁估下我哋咧係扮演嘅係咩聖經故事人物或者角色係啦。即係估唔到咧，佢哋啲小朋友啊係幾秒啊，好快定點樣咧，已經估到我哋估到係咩人物啦。咁我就再挑戰咧大家啦。哦，不如你哋呢班同學仔自己組成一隊啦，組成幾隊咧去進行比賽，睇下邊個會表演得最好嘅咁就有獎品啦咁佢哋咧就3、5成群咁樣咧喺度喺度討論喎，諗住表演邊個聖經故事啦。係10分鐘之後咋，好短啊！佢哋咧已經係好有秩序咁樣出嚟表演啊，頭是道喎，係啦。咁但係佢每個古仔咧，聖經人物個表現咧，都都係唔同嘅。佢哋冇去預先去預謀嘅，因為我係即場嘅，即係即場邀請佢哋，所以佢哋都係即時嘅反應啦、回應啦，係啦。咁我覺得佢哋每一隊都做得好好。咁最初我哋講話冠軍個先有獎品啊嘛，係咪嚇？咁但係諗下唔係啦，不如全部都有啦。不過咧，冠軍嗰個咧就揀禮物先，係啦。咁嗰陣時咧，我就諗起其實我哋咧做基督徒都係一樣，係啦。咁上帝嘅睇住我哋，都係有冇積極回應佢。只要我哋有積極回應佢，冇話邊個冠軍嘅，係啦。咁即係點都會有獎咯。係咁，當然啦，都係一樣嘅。冠軍即係都有大獎嘅。咁有啲會更加落力、更加付出嘅，咁就啲大獎咯。咁但係咧，無論如何係永不落空。只要我哋係認真投入，唔係認真去回應佢，係咁回應上帝嘅愛，就唔會落空啦。咁我喺背後裏邊咧，見到咧，同學仔點解咁熟悉聖經嘅咧？背後一定係有啲老師啦，係啦。咁了解之下咧，原來一班咧好熱心事工嘅弟兄姊妹咧，喂，專程嚟到呢度喎。佢係義教啊，佢嗱呢批咧就係有啲係大多數都係香港嚟嘅。咁佢哋有啲提早退休啦，嚟教啦。佢哋擺上佢哋嘅時間啦、才華啦、生命咁啊，完完全全奉獻俾呢班小朋友度。目的咧係希望咧教到教導佢哋聖經知識啊。事實上佢哋真係做得到啊，因為啲學生咧好熟悉聖經，係啦。咁喺佢身上度咧，係啦，我見到咧，哇！原來好多人咧都好默默耕耘，與神同行嘅。咁係冇人知嘅喎，係啦，冇去大肆宣揚，佢哋淨係默默耕耘，係啦。但係從佢哋嘅生命當中咧，我覺得我感染到，即係呢啲係因為生命感染生命，係啦。即係為神作工嘅，係啦。唔單止佢哋我相信仲世界上或者其他地方仲有好多好多。咁願都祝福佢哋咧，係啦。祝福佢哋，
咁啊，羅馬書都有講過啦，係啦，報福音傳喜訊嘅人咧，他們嘅腳蹤係何等佳美。當我哋去到撒母耳之家咧，係嗰陣時嘅時間性咧，就係咧，我哋第一日啊，去教會嗰陣時，去崇拜嗰陣時嘅下午。咁我哋我同牧師佢哋咧分開兩批到達呢度嘅。咁點解咧？就因為咧，我去要攞翻我遺失嘅行李啊嘛，所以咧Annie Fong 咧同埋師母Leslie 咧就同我部車啦，咁去攞翻。點解咁緊張咧？就係因為我行李裏邊咧裝滿咗咧，係裝滿咗禮物啊！咁我唔知幾時會攞得到，咁其實啱啱好及時就攞得到啦，就可以喺呢度咧作準備啦，係啦，作準備呀，都唔係啦。咁預計唔到嘅我哋，當我到達呢個撒母耳之家嗰陣時咧，見到咧好多小朋友，哇十幾個啦，係啦，咁見到佢哋嘅年紀咧就好參差啊！哇，真係幼稚園都有啊！我當佢小學生啦，係咪？係啦，45歲估計嘅咋，目測嘅咋，我都係。咁我覺得當然啦，佢哋咧每一個咧都精神奕奕嘅，不過都係即係衣着就比較簡樸啲啦，可能有啲衣服都係爛嘅添，都冇一件鋼線嘅，環境都好簡陋嘅，你見到啦，係咪？係啦，咁最初嗰陣時咧，見到佢哋咧用陌生嘅眼神望住我，大有啲防備嘅，我感覺就比較有啲冷酷啲啦，係咪？咁之後咧，同佢哋玩破冰遊戲當中咧，又派下禮物咧，見到佢哋都嘅熱情咧開始翻嚟啦，係啦，咁對我哋有啲好感啊，係啦，咁之後咧，我哋咧就有Crystal 咧我哋嘅 Crystal 咧分享咧Thanksgiving 嘅一個意義啊，同埋個人經歷啊，係啦，咁喺當中咧，我發現到咧，喂，佢哋個專注力真係好強。喂，你睇睇佢哋呢班小朋友，喂，佢哋個年紀好參差，細嗰啲係真係好細個，係，但係嗰個過程啊，我印象中都有45分鐘啊，所以我真係好佩服佢哋嘅忍耐力㗎。咁你睇下，我睇到咧有啲有啲大啲嘅哥哥姐姐咧，喂，佢好認真去參與㗎，研究聖經啊，或者係成個活動咯。咁可能當中咧即係有發問添，有回答啊，回應咁樣，會有回應啊。可能個回應咧係因為我有禮物送啦，邊個係好嘅回應咧有禮物啦，所以特別雀躍啲啦。係之後咧，我哋有準備呢個嘅晚餐啦，係咁最主要係啲哥哥姐姐準備啦，係啦，咁同埋有個姊妹嘅，你當佢係保姆咯，好冇？其實係姊妹嚟嘅，係啦，咁我係去佢廚房去睇睇啦，哇，都井井有條㗎，雖然簡陋啊，真係非常簡陋，但係井井有條咯。係啦，咁有佢哋互相即係幫手啊，係啦，嗯，但係佢整嗰啲食物咧，都唔錯嘅喎，係啦，色香味俱全嘅，都唔錯嘅。咁其實喺我旁邊嗰個姊妹叫做 Grace 啦，咁佢喺泰國呢邊咧都好多年嘅啦，好似唔知10年8年咁上下，係所以佢咧都係能夠講出一口咧好流利嘅泰文啊，係啦，就我當佢係當地人嚟㗎，其實佢係嚟自香港㗎。好啦，最初嗰陣時咧就唔係好知佢背景啦，係啦，咁後期咧知道佢背景之後咧，原來都即係點啊，感覺唔係咁好，因為咧佢哋每一個小朋友咧都係嚟自一個破碎嘅家庭嘅，咁佢父母咧都係吸毒，係而每個小朋佢哋都係被遺棄嘅一個咯，係啦，被遺棄嘅。咁撒母耳之家咧就喺呢度咧就係照顧佢哋啦，喺嗰飲食啦，係啦，咁同埋教導佢哋聖經啦，係啦，咁希望將係咯
上帝嘅愛、耶穌嘅愛咧帶俾佢哋啦，係啦。咁其實佢哋本身咧係外表咧睇唔出有咩傷痕嘅，因為咧佢哋都係一個天真可愛嘅小朋友嚟嘅嚇。不過咧，你從佢擁抱當中咧，你就會發現啊，佢對人咧有啲抗拒嘅。例如我去走埋去去誒去擁抱佢嗰陣時咧，啊有啲小朋友係推開我嘅，係啦，甚至係啦，佢哋要避開我哋走開咁樣。咁但係後期咧，我知道咗佢嘅故事之後，哇！我自己嘅目光都唔同啊！哦，原來佢哋係咁樣嘅。跟住咧，我就堅持去擁抱佢哋啦嚇。我哋臨別嗰陣時嚇，咁原來佢哋咧已經係即係都係好在乎我哋嘅熱情。佢哋不停喺度排隊。我見到咧有幾個咧，唔係不停，有幾個小朋友咧，好細個嗰啲咧，去排隊咧去等住我哋嘅擁抱。咁從佢哋眼神或者身體接觸當中咧，我感受到咧，佢哋係雖然外表好似好多嘢都缺，但係咧佢內心最缺嘅就係愛咯，係啦。咁我哋係睇唔到佢嘅外邊咧睇唔到佢傷口，係我相信咧上帝咧就會熟悉我哋，咁我都祝福佢哋，或者係我深信咧上帝會親自去醫治佢嘅，因為喺神裏邊咧冇一個係被遺棄嘅嬰孩。未有一個被遺棄嘅孩子嘅，而唯有上帝先係能夠醫治佢，因為人嘅力量太細。我記得咧有個姊妹，佢患咗喺香港嘅有個姊妹，咁佢咧就患咗末期嘅癌症嚇。咁佢當時講翻自己嘅感受咧，就係話：喂無論係咩人啦同佢講任何説話都幫唔到佢啊，醫唔到佢。咁唯有乜嘢可以幫到佢啦？係啦，就係人嗰方面啦。就係佢話咧，當佢知道咧有人去掛住佢，將佢嘅事擺喺心裏邊，即係緊張佢嚇，佢又感到有份力量，係即係可以繼續咧去行落去咯。喺撒母耳之家咧，就令我諗起詩篇68篇5至6節。咁佢話咧，神在他的聖所作孤兒的父，作寡婦的伸冤者。神叫孤獨的有家，使被囚的出來享福。我都曾經問阿 Andy 方姊妹，喂呢度有咩可以幫忙咧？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咧？咁佢話祈禱紀念啦咁同埋可以喺用金錢嚟作支持啦因為呢度咧都需要咧做個即係金錢嘅支持支援咁樣。好啦，我哋旅程最後一日咧，係我哋都去到咧清萊嘅南大幼兒園嘅咁嗰度咧就係大概有20人左右，十幾20個度啦，小朋友係啦。咁我哋去到嗰陣時咧，佢哋啱啱先上緊堂喎，係啦。咁我見到呢位姊妹係喺呢個姊妹喺度做教師啦咁佢咧就誒兩文三語咁樣教佢哋大家去聽下。嗯，係啊，佢哋好認真教喎，真係好有質素喎，係啦。咁我哋當中咧都有同佢玩遊戲啦。咁喺設計遊戲方面咧，咁其實都唔容易㗎，係啦，係啦。咁但係咧有驚訝咧就小朋友咧即時咧做翻出嚟喎，係啦，即係呢個係好呢個係驚訝就係佢哋哇學習得好快啊，係啦，即係咁基本上都講得好開心啦。有個 Crystal 姐姐又帶佢唱I Love Jesus 啦，即係唱歌咁樣啦，係啦，咁成個氣氛都好好。咁喺互動之下咧，係啦，
咁啊見到咧小朋友咧係互相應該學習聖經啦，係啦，即係不停學習聖經話語。係咁佢哋每一餐咧就午餐嗰陣時咧都會同老師都會抽出一位小朋友咧做借飯嘅，係啦。咁佢哋呢班小朋友好乖嘅，我覺得幾乖巧咯。咁而係好尊重老師嘅，因為咧即係好尊敬呢位從來自馬來西亞嘅老師同埋其他老師嘅，係啦。咁佢哋喺即係好聽佢話，真係即係好聽啲老師話。咁其實又講翻呢個馬來西亞姊妹啦，係咁佢本身係外表咧即係唔係話好温柔嘅不過咧係內裏咧佢有愛心嘅，係啦。咁佢教導小朋友咧係好用心嘅。佢唔係話去寵壞佢，即係講規矩、講道理，係用愛心咧去包容呢班小朋友，同埋從小咧教導佢哋咧聖經故事嘅。因為咧喺校園裏邊咧都鋪滿咗寫滿咗聖經聖經話語啦，係啦，耶穌愛你係呢啲教導啦，係咁係啦。咁喺當中我哋驚訝就係，哇！原來咧呢位姊妹或者其他有好多好多弟兄姊妹係原來佢係願意為神行出好多步，係堅守神嘅教導啦，去做好管家係啦，做好神吩咐俾佢嘅工作咯，係就係憑住信心，唔係憑住眼睛去行嘅。咁呢個係令我係好深刻嘅。事實上咧，我哋整個旅程咧都住喺呢個盼望基金會嘅。咁主要係宣教士 Annie 方姊妹咧，同一班咧大學生嘅女大學生嘅宿舍啦，係啦。咁裏邊咧就提供收留咗一批咧有需要幫助嘅女學生，咁免費提供佢哋食物居所咁樣啦。咁裏邊嘅環境都唔錯嘅，其實我自己覺得好整潔係啦。咁外邊咧宿舍外邊咧係啦，街道都好乾淨，同埋外邊都唔錯嘅，我覺得係啦，大家去參觀下睇下。咁好啦，我喺呢幾日裏邊咧，我觀察到啲乜嘢咧？係啦，我覺得係Andy 方花咗好多時間，或者用咗好多心力咧，去愛呢班女學生係啦。咁佢哋Annie 咧同我哋一齊，有時候會同佢哋一齊讀聖經啦，唱詩歌分享即係各樣嘅分享啦，建立互信嘅。不過咧，俾我印象最深刻嘅就係咧，Annie 咧喺短短幾年之間，竟然學識咗呢個泰文。咁佢用好流利嘅泰文咧，去同一班學生咧去溝通深入溝通，了解佢哋所需要嘅嘢。咁從而認識佢哋啦，係啦。咁喺無論喺生活上、學習上，或者係個人嘅情感上咧，都可以將呢個上帝咧帶俾佢哋認識咁我之前咧都係成日聽雨牧師講Annie 方喺泰國嘅事工，但係今次咧就親身咧體會到啦，原來佢呢個事工其實唔容易嘅，因為我感覺到就好似有啲孤軍作戰即係我唔知道佢嗰顆熱心咧係用乜嘢嚟支持佢，就可能就係上帝嘅愛啦，或者係吩咐啦。咁佢咧就唔係淨係得把口講，佢係行動㗎，用行動回應嘅。咁聖經當中咧，咁我又睇到咧喺從 Annie 身上咧就睇到呢句經文。佢話我們嘅愛不可只在言語和舌頭上，總要在行為和誠實上。係啦，咁我感受到咧係 Annie 一顆咧熱心。咁喺當中咧有一位同學仔咧有個感恩分享，咁佢又提及到咧好開心或者好感恩咧可以喺呢度生活即係因為當佢係彷徨嗰陣時咧不知所措之際咧，就好似上帝會俾一個瓦遮頭俾佢啦，可以居住。咁佢感受到唔係理所當然咯。
係啦，咁仲有呢個係我深刻啦，我可見到咧其實佢哋嘅關係啊，或者係佢Andy 對佢哋嘅愛咧，係都擺咗即係擺咗好多好多時間啊喺佢哋身上，係了解佢哋各人嘅所需，係啦。咁從中咧，我見到佢哋咧就互相建立信任啦，係啦，又學習咗好多，即係喺都幾獨立下嘅嚇。咁因為佢哋自己準備早餐啊，照顧自己啊咁樣咯，係啦。咁喺係會即係喺生活當中咧，佢哋Annie 都會帶佢哋翻教會崇拜啊咁樣，係希望咧係從生活中咧一點一滴咧將基督咧滲入佢嘅生命裏邊咯。係啦，咁嗱，呢啲係佢哋整嘅美食啦，係咯，咁佢哋都相親相愛，我見到。咁我都曾經問過Annie，喂，佢哋唔知係咪問 Annie，我唔好記得啦。咁可能 Leslie 啊，咁佢話即係我話喺呢度嘅學生好似好乖，因為佢哋夜晚8點鐘嘅瞓到閂燈啊，即係好安靜咁樣喺房度。咁原來咧即係唔係太差嘅，但係咧佢哋嘅挑戰可能就係 WiFi 咯，因為咧網上嘅世界咧真係咧太多誘惑啊，咁所以呢度咧就又唔可以話停咗佢哋 WiFi，因為佢哋學習啊嘛，係得即係讀書咁樣，所以無論喺邊度咧都有佢嘅困難，有佢嘅誘惑同埋挑戰咯。咁我喺當中呢個旅程咧有好多嘅得着嚇，咁有時我哋見到人哋嘅缺乏其實未必係我哋所諗嘅，係因為咧係哥林多後書都有時都會教導我哋啦。喂，似乎憂愁，卻是常常快樂。我見到佢哋真係好快樂㗎，係啦，唔係我哋啲好似好唔滿足啊，有好多人都未必滿足啊。雖然擁有好多，但係未必係咁滿足啊。個似乎貧窮，卻是叫許多人富足的；似乎一無所有，卻是樣樣都有。係盼望我都祝福大家，係啦，以好似今次個旅程嗰啲小學生咁樣，係要全程投入，去親自去自己主動去回應上帝啊！有時候咧，我都喺度都曾經諗過，哇！基督教同佛教或者其他宗教嘅有咩分別咧？我哋大家都係好似做緊善事喎，幫助好多人喎，係嘛？咁睇落去就係咯，係啦。咁但係咧，我哋做嘅我哋可以咁講嚇，我哋唔係去做善事，我哋係去做神吩咐我哋嘅事工，我哋嘅工作係拓展咧上帝嘅國度啊！所以喺呢度係好大分別，仲有係我哋高舉嘅係神嘅榮耀嚇，我哋做咁多事情，唔係高舉自己嘅唔係高舉自己嘅做有幾叻啊，有幾有愛心啊，係高舉上帝嘅榮耀咯，係啦。咁好似咧就十二先知書裏邊嘅哈該啦，佢嘅事工咧只有3個月零24日嘅，但係咧佢高舉上帝嘅名字咯，佢願意咧為神咧多走一步啊！咁係啦，我哋嘅能力真係好有限嚇，不過咧只要我哋有一顆願意嘅心，無論係多與少，我哋嘅能力多與少，神都會使用咯，係會祝福我哋咯，使我哋生命有力，同埋咧係啦，去明白佢更加多。咁呢個係重點啊！願我哋咧都係即係點樣咧？係去親身咧去回應佢，係好似班小學生咁樣，去親自去參與，係盼望咧我哋每一位咧都得到上帝嘅獎賞。